Hello，大家好，我係 Mr. Manso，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1 嘅 Flip Classroom Exercise 6A Basic Elements of Geometry。好，第一件事要睇睇啲簡單嘅嘢，geometry 啊，我哋叫幾何啦，中文睇啲定義性嘅嘢啦。第一樣嘢啊，A is a point，咁即係話呢 A 呢就喺圖上高裏邊嘅一點嘅啫，我通常用個交叉去決定嘅。OK。第二件事呢，原理上呢，兩點譬如 PQ 咁樣呢，就可以呢，就係組成一條線嘅。OK，咁我哋就叫 straight line。咁第三件事呢，都係 AB 喎，咁我哋呢就會組成一條叫 line segments 嘅。你可能會問啦，line segment 同 line 或者叫 straight line 有咩分別呢？ line segment 呢就容易表達啲嘅，因為呢，佢一定係有頭有尾嘅，即係話喺個線段裏嘅前後呢。佢咧一定係有一點嘅，咁我哋就有頭有尾啦。譬如呢一條segment AB 啦，佢嘅兩個 end point 就係 A 同埋 B 啦。好，至於 line 啦，即係而家我哋叫住 PQ 呢條 line 咧，原理上咧佢可以穿過埋 PQ 就無限延伸嘅。我哋英文咧就話straight lines can go indefinitely， 無限延伸嘅。OK， 好啦，最尾 ABCD 佢話係 represent 一個 plane 啦。個 plane 係咩咧？就係話有幾條線段圍住一個封鎖咗個空間，我哋叫 coast base 啦。咁我哋就話為之一個咧嘅平面啦。咁呢啲 points 啊、straight line 啊、line segment 啊同埋 plane 咧，就係組成咗最基本 geometry 我哋要知嘅嘢嚟嘅。OK， 睇下 example one 啦。Name all line segments on L。L 咧就係呢條線嘅線名，請大家寫翻到筆記度啦。佢係所有嘅 line segment 喺呢一個 L 上高喎。line segment 咧一定要由兩點組成噶嘛。咁我就求其揾兩點先啦。首先就會係 AC 啦。咁呢一個 line segment 係咪唯一一個呢？咁當然唔係啦。AB 都係兩點嚟噶嘛，又可以做到個 segment 啫嘛。仲有冇最後一點一條嘅 line segment 啊？冇錯，仲有 BC 呢一條嘅。為咗睇得舒服啲咧，喺 L 呢條線上高我哋有三節嘅 segment，因為我哋有1、2、3三點啦。咁就係 AB 一條啦。BC 一條啦，同埋 AC 一條嘅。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嘅答案啦，我哋嘅 solution。好啦，我都講咗一段時間啦，到你做一做呢個instant drill 嘅，請你 pause 咗一面，然之後翻嚟一齊對答案啦。OK，name three points on the straight line L. Refer to the figure。好，有冇呢條 straight line L 有幾多點啊？有3點喎，嗰3點叫咩名啊？當然係 point B、point C 同埋 point D 啦。Name all the line segments on L。最簡單啦，連咗 BC 佢係第一條啦 ，CD 第二條啦，同埋最後一條呢，由 B 通過 C 行到去 D 呢，我哋就咁叫 BD 得啦，因為一頭一尾。咁好多位同學嘅參與啦。再重溫一次啦，今日我哋教 geometry 啦，就係講幾何啦。最基本我哋要知道啦，有啲 point 啦，我通常用個交叉表示咧，俾一個大楷英文字母佢啦。好啦，當有兩點嘅時候呢，我哋就話已經可以組成一條 straight line 啦。咁至於 line segment 呢，就係佢有頭有尾嘅，因為呢 straight line 呢，佢係無限延伸嘅。好啦，最尾啦，當你有幾條線呢去組成一個空間嘅時候，呢個空間我哋就叫做 plane，就係平面嚟嘅。多謝大家，拜拜。